大家好，歡迎收聽王法靈玄學觀。咁就想同大家講一個 topic 咧，就關於喺命理上咧睇下點樣行啲乜嘢運，而可以攞到一啲獎項。咁啊，簡單啲嚟講就有呢個名譽運啦、出名啦。咁啊，事緣因為咧4月份就金像獎頒獎典禮啦。咁啊，呢個提名名單咧都出咗嚟啦。咁啊，所以咧就即管咧大膽啲咁試一試，睇下各位候選人咧嗰個名格當中咧，就邊一個得獎機率比較高咁解啫。咁喺節目開始前咧，都希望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個節目，記得訂閱咁啊 like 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啊嗱，先講女主角。咁啊，女主角當中咧已經出咗提名名單咧，就有鐘雪瑩、衛詩雅、許欣怡、譚善怡、歐嘉文。咁當中咧，其實我自己咧就有2位唔係咁認識嘅，即係應該講話冇睇過佢哋戲嘅。咁啊，但係有3位咧就睇過佢哋嘅戲啦，又聽過佢哋個名啦。咁啊，包括鐘雪瑩、衛詩雅、譚善怡啦。咁但係今日咧主要咧，我講衛詩雅同譚善賢喎。咁點解咧？因為鐘雪瑩咧舊年攞咗個獎嘅。咁舊年啊，甲木出頭係佢印星啦，咁所以咧就舊年得獎。咁今年咧乙木都係佢印星，但係佢力咧就少咗啦。咁啊，而從命理睇咧，點解我覺得鐘雪瑩今年個機率咧會比較低啲咧？咁今次原因就係因為下個月庚辰月，咁佢五行個木係佢嘅用神嚟嘅，咁但係庚辰月咧，正正今年月字年啦，咁個月木就俾個庚金夾走啦。咁但係咧，如果講譚善怡同埋衛詩雅咧，咁我就兩者揀咧，咁我都從佢命理中咧，即係大家可以聽一聽我做一個見解啦。我唔敢講話一定係啱嘅，但係即係用玄學角度、用命理去分析咁解啫。但係咧就尤其是衛詩雅啦，因為佢都係憑破地獄呢套電影提名啦。咁譚善賢咧就苦毒筆叫做呢套戲，但係我就冇睇到呢套戲不過純粹用命格。咁呢個格局嚟講咧，我睇翻譚善賢先。譚善賢咁其實佢呢個名就講得幾好善賢即係應該佢屋企人，應該佢爸爸嗰啲幫佢改善賢，即係識得要講一啲善良或者一啲有善意嘅一啲語言咁嘅譚善賢呢個名真係幾好啊！又姓譚喎，譚談話個談喎呢個名真係改得好有意思啊！咁睇翻佢維基嘅資料，就90年3月29日。咁當然亦都冇時辰啦。咁頭3處嚟講，咁望落去咧，佢係印透天喎。咁佢自己咧就癸巳日出世嘅。咁癸水係比較內斂嘅一種性格啦。咁有印去身啦。咁其實佢天干就殺印相身嘅，唯一就係個地支咧有木火就比較旺咁解啫。咁天干地支即係個外形咧。即係簡單啲講，外形係幾靚嘅，咁內心咧可能都係嗰個自信心咧都唔係咁足夠。咁而家行緊丙子運，咁今年就乙巳年咁而正如我頭先所講啦，金像獎係4月份㗎。今年嘅4月咧其實每一年嘅4月都係辰月，但係今年嘅4月咧個天干就有粒庚金庚辰。好簡單去睇咧。個庚金咧就合咗乙木乙庚合金，咁所以辰土當中又合翻地支嗰個佢而家大運嘅子水喎，有金有水喎，水旺就沖走個火喎，火弱就克唔到個金咁而且咧流月個地支有粒辰土啦，官星嚟嘅官印相生，佢自己天干殺印相生。
即係有官殺新人，咦咁啊即係地位名譽應該係會出到嚟嘅喎。咁即係話，如果從譚善言個盤咧，佢係會比較睇高一線嘅。咁好啦，我哋又再睇睇下衛詩雅。咁衛詩雅咧，佢嗰個命盤當中咧，我記得咧就係佢個木透天嘅，個甲木月木啊，因為佢係甲子年出世，咁啊月亥月，咁啊壬戌日，咁啊壬水日元。咁啊水嗱，佢個木咧兩粒木啊，甲木月木啊，咁啊又水又生木啊，所以咧大家都見到佢咧好中意食嘢啊，好中意講嘢啊咁樣嘅係嘛？咁同埋木都係佢嘅相食咧，都係表演嘅一種五行嘅代表啦，我叫做咁啊，但係佢行緊呢個辛未運，咁啊大運辛未。咁啊，流年咧就都係月字嘅啦。咁啊，地支又自亥沖。其實如果呢個沖咧嚟講，對佢係好嘅啊。佢沖就沖月令啦，咁沖月令咁啊有財嚟沖佢啦，咁啊即係有錢到啦。簡單啲講就咁啊，但係就因為月木透天啦，佢本身自己嘅甲子年出世啦，佢木啊幾旺嘅咁但係又係可惜就係咩咧？佢木為用神嘅，我睇佢木為用神，咁啊庚辰月啊，正如頭先講，庚辰月個庚金係佢個印嚟嘅，應該呢個印咧就係制住佢個木，即係制佢相食，我哋甚至乎有一種説話講法就叫梟神奪食，咁啊月庚合金，咁啊木咧個甲木就係佢嘅食神，咁啊庚金係佢個梟印，咁啊梟神奪食。咁啊庚金又夾住個月木啦，月庚合啦，咁啊，所以呢個現象咧就睇佢係咩咧？佢嗰個得到女主角嗰個獎項嘅機率咧，就會比譚善言細嘅機率嗱，只能講機率，因為有時啲嘢冇絕對，即係我會咁樣去理解去睇。咁但係以我個人咧。我反而比較中意衛詩雅多啲嘅，即係如果講演技因為譚善言都得嘅個演技，不過始終頭先我都講啦，佢套戲我未睇過苦讀筆叫做係嘛，呢個破地獄又睇過，好似仲話嚟緊4月咧就有加長版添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捧場下，捧下場繼續支持港產片但係如果兩者稱咧，即係我都從命格睇命格睇啫用命理即係都係因為都係得3處冇個時處，咁我都係會睇譚善言個機會係高啲嘅咁呢樣嘢咧就。睇下到時即係我哋拭目以待啦。咁我都係嗰句，我唔一定係啱㗎只不過我成日都講就唔使信邊個，都係睇個事實嘅啫。呢樣嘢咧就我哋拭目以待希望大家大歡喜啦，人人有獎攞啦咁樣呢樣今個topic 咧就講到呢度為止啦，恭祝金像獎咧能夠咧今屆金像獎能夠順利進行啦，係嘛？繼續拍多啲，各大導演就拍多啲好嘅電影俾我哋觀眾睇啦今日講到呢度啦，拜拜。各位聽眾大家好，我係黃法寧，小弟最近新開一個玄學頻道，名為黃法寧玄學觀。我會喺呢個頻道繼續同台長做開嘅天元解密之外仲會分享下玄學知識同埋經驗，亦會講解下八字教學嘅睇法。如對本台有興趣聽下我嘅玄學觀點，請訂閱本節目頻道 ，like comment share， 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出就會收到通知。多謝大家支持。